Yes， 我已經處理咗我嗰個性罪行啦，剛剛就係軍器廠街啦，而家咧我就準備搭車咧去邊咧，就係順德中心，然後就係買銀 ，Go Go Go！ 今日我哋又嚟金拓啦，咁咧因為今日咧就早咗，咁可以早啲嚟買。好，我哋睇下咧買5粒嘅銀幣，今日要用幾錢 ？Go Go Go！ 我哋又要撳呢個掣啦。廣東話，今日買5個咧就係要1336蚊啦，我已經準備咗現金啦 ，Go do it！ 好，我啱啱問咗啦，如果喺金拓買呢個豐業銀幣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就係以國際嘅銀價去計算啦，然後加1蚊美金做呢個日價手續費啦，咁就變相係而家你買嘅價錢啦。咁即係其實而家我係33蚊幾嘅美金啊嘛，咁加多1蚊即係34蚊幾嘅美金嚟買呢個豐業銀幣啦，咁所以就係267點幾咁樣咯。如果買呢個豐業銀幣咧，譬如我而家即刻要買俾佢啦，咁我就以而家嘅市價33蚊幾啦，減1蚊美金就買俾佢就啱啦。咁即係如果譬如你之前10幾蚊買嗰啲咧，咁你就賺得好多啦。原來咧，我哋呢度開戶口，即係點解要咁做咧？原來係因為咧，佢買呢個銀幣嘅時候咧，佢要你回收翻嘅話咧，係必須要透過佢個戶口，然後作一個回收。譬如我今日買咗5粒啦，咁我個戶口就會記錄咗我今日買咗5粒。咁如果我要攞呢5粒嚟呢度回收係可以嘅，但係譬如可能我即係總共我整個戶口淨係買咗5粒嘅啫。如果我有第6粒咧，咁嗰個佢就唔收啦咁樣咯。我成功購物啦，就係買咗呢5粒銀啊，幾靚仔喎！雖然佢係舊貨啫，但係都幾靚仔啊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啊，佢有講過嘅，呢度咧要4點前咧，你就可以落單俾錢啦。4點後咧，佢嗰個會計姐姐或者會計哥哥咧就準備閃人嘅啦，搞唔掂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你要嚟俾錢，要嚟買呢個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緊記係4點前要嚟到啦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